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今集咧就差唔多係我哋咧有個好靚嘅盤啊，介紹咗啦，叫做咧喺江門嘅碧海銀湖啦。OK 嚇，佢其實個招牌菜其實係別墅嘅。冇錯，冇錯。咁啊，上兩集我哋睇過佢嗰啲apartment啦、住宅啦，都已經係好震撼啦。今集最震撼嘅就係真係睇佢主角就係別墅啦。冇錯。阿星啊，賣別墅最多喎，喺我哋公司嚇。都差唔多啦，係。OK， 嗱咁啊，介紹一下呢個碧海銀湖嗱，呢個碧海銀湖可唔可以稱之為即係喺大灣區別墅之王啊？中國馬爾代夫有名叫㗎嘛？係嗱，中國馬爾代夫嗱，所以咧我哋講啦，好多我哋內地啊、香港啊、華僑咧，其實都係一啲即係比較有身份嘅咧，佢哋都好喜歡喺度買套別墅啊！你都招呼咗唔少老闆啊嚇。係因為佢呢邊咧環境相對嚟講嘅話咧，喺江門真係可以話數一數二嘅。遲啲有埋個黃馬可提橋，仲要方便啲。好啦，咁啊話俾大家聽，一共有幾隻積佢呢個別墅？而家目前咧，佢呢個碧海銀湖呢邊咧，總共有4個積嘅，有109方咧，103啦、107啦，同埋206嘅。但係咧後邊我哋呢個積咧係最好賣嘅。呢個積咧佢係屬於109方嘅，109性價比最高，係啦。嗱，我都透露俾肥先。我都有一間喺度買咗嘅，記唔記得我間幾多積啊？120幾嚟嘅，因為我好秘密嘅 ，OK 咁我都係業主之一嚟嘅 ，OK。不過咧，阿勝咧就因為呢一個係最好賣、最多人揀係咪？係。點解性價比咁高啊？因為佢呢邊嘅一個贈送嘅庭院係比較大嘅。OK。然後咧，佢嘅實用率係超100%嘅。好。超。係啊。嗱，我唔知你加拿大咧華僑啊，你哋喺當地買啲 house，OK， 我唔知佢贈送面積多唔多啊。咁啊喺大灣區嚟講，呢個盤嘅贈送面積係好驚人嘅。冇錯。點樣驚人法咧？實地睇。冇錯啦。好，帶大家去睇啊！嗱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102嘅別墅嚟嘅。OK。佢呢個咧房號咧係103，然後咧佢總面呢個建築面積咧係109方嘅。哦。但係你實際上用得到嘅話咧，係去超過200方嘅。嚇！即係買一送一幾，冇錯，即係成倍幾，係咪真㗎？因為咧，佢呢個庭院咧係比你個即係呢個地啊仲大啲。哦 ，OK。建築嘅地，庭院仲大。OK， 呢度幾大？佢呢邊嘅話咧，庭院加埋四周圍咧，大概96個方嘅，即係差唔多係1000尺。冇錯，1000尺。OK， 即係100方嘛，1000尺。嗱，大家企到位呢個就係愛嚟停車位。當然啦，成個庭院咧。肥先咧就可以任呢一個業主自己去點樣設計嘅 ，OK， 咁你可以譬如我要泊2部車，你都肯定泊到。其實呢度泊到3部車都得嘅，但係睇你自己中意啦。咁我可以留翻個泊車位啦。嗱，呢度可以做一個優點地方。不過如果俾我咧，我好多客，因為我哋 V 家有做裝修嘅，因為咧喺可能你唔熟啊，即係喺大灣區咧，多數個別墅咧，當我哋叫做無坯房，就冇裝修嘅。冇錯。咁啊買完樓之後就好煩啦，揾邊個做裝修咧？咁咧，我 V 家裝修啦，裝修位出嘅，唔緊要。啲插貨嘅啫，呢啲我哋發表好就呢個就我哋裝修位係我哋依家裝修王嘅老闆 OK 嚇，咁啊所有咧啲客買完樓之後咧就要即刻俾個積佢，咁啊即刻睇啲裝修點裝修，跟住咧就報價嘅。好啦，你可以出翻鏡啦。咁嗱，小心嗰度小心嚇。咁如果我哋好多客咧將呢個位知唔知整咩？整泳池啊，或者整一啲小橋流水啊、魚池啊、養錦鯉啊，好好用㗎。裝飾即係整啲假山啊，冇錯，啲烏龜啊、金魚之類嗰啲。嗱，所以咧呢個盤咧，其實第一佢係贈送面積多，所以變大家好可以喺一玩別墅嚟講好多嘢去玩。第二咧，佢想超過好似我隻積超過120平，即係1200尺咧，佢有啲係可以有啲河邊可以揀到添嘛。即係你可以如果中意喺河邊嗰啲，不過積要大啲咯。OK， 好，哇，入去睇睇啦，好嘛？咁個花園好大嗱，由呢度去到呢啲位都係花園位嚟嘅。係，所以話成1000尺花園啊！睇個最好賣差唔多成1000尺啦，96個方。咁其實你加拿大最中意啦，有個大花園咧，開 party 啊、燒烤啊、燒嘢食，喺度聚下，係嘛？好舒服。哦，原來仲有後門嘅。小心少少。好，入嚟個大廳啦。嗱，其實個積就真唔係大喎，你唔好話101零幾咧，109普通我哋買樓咧，109都唔係大積啊，係咪先 ？OK， 109方咧，一般都係3房4房。其實109係可以買到別墅咧，係真係好少。阿博士介紹咁多樓盤咧，你如果華僑聽到都唔好搞1000尺係別墅，1000尺好似村屋咁上下。係啊，唔係喎，村屋香港1層都500啦，3層香港啲丁屋都1500尺啦，但呢度講嘅1000尺。不過咧，大家睇完之後咧，
其實佢個面積咧唔細得過一間丁屋㗎。好，你介紹下嚇。係佢呢邊嘅話咧就109方啦，然後咧佢贈送嘅面積，唔好意思，贈送嘅面積係比較多嘅。最緊要咧佢到時咧毛坯嗰時啊，佢係屬於一個預留咗一個中空廳嘅。哦，即係呢度本來係中空嚟嘅。冇錯，但佢交，但佢交㗎嘛。係毛坯交樓，大家咧佢就將佢呢度一封咗之後咧，就變咗面積。哦，即係差唔多變咗2層啦。係，即係上面你可以做個廳、做個房都得咧，因為咁大啦嘛。係多咗個房或者多咗個廳咯。幾多面積喺度？應該十幾到20個方都有。差唔多200尺咯。冇錯，係。嗱，其實個廳嚟講咧，你雖然話100幾咗，嗱，全個橫廳有廚房、有飯台、有廳擺電視櫃，呢邊仲有個合一係咯，呢邊仲有個偏廳。而呢個偏廳，我見好多客咧，呢個偏廳咧，佢做間房嘅。因為有時有啲家庭咧，有父母啊，就唔想行樓梯，咁呢個偏廳就可以做一個房。咁如果房可以出花園添，咪夠晒做房啦。呢個最緊要唔使上樓梯。冇錯嚇。而呢個偏廳咧，側邊呢度仲有個門可以出到去露台。花園。嗱，頭先肥姐你問我咧，如果裝電梯得唔得啊嘛？咁咧裝電梯係得嘅，不過咧佢呢度裝咧就全部就係裝戶外，我哋嗰個叫做咧觀光電梯。譬如咧嗱，咁啊通常咧你揾我哋裝修咧，我哋話俾你聽邊個位係可以裝到啦。譬如呢隻積咧，佢可以裝去後花園呢度，咁直上2、3樓嘅。咁佢其實本身已經有啊，因為佢每一間別墅佢都有好多戶外噶嘛，咁就睇邊個戶外個位咧就可以裝嗰個觀光梯，就入翻你2樓同3樓位。咁我哋好多客都 OK 嘅，都冇問題。聽講呢度裝電梯幾平下㗎？梗係平啦！而家內地做好多電梯牌子嘅，好平，而且平得嚟仲要好靚添啊！質量又唔錯。係啊，我哋最近揾到隻哇！直情個電梯上嘅時候有埋嗰啲燈光，好似 disco 咁都有嘅。咁啊，其實呢度亦都客廳咧，會有一個已經有個洗手間，已經有客廁喺度㗎啦，好大個客廁，有埋窗㗎。係。靚唔靚仔啊？梗係靚仔。好，我上一樓睇下嚟。好。上2樓。好，睇個2樓先。哇，好大喎！梗係大啦，呢度頭先就個廳嚟㗎嘛。就係個廳，就係咁樣2層就係咁樣啦。冇錯啦。哦。咁即係呢個房係成個廳咁大。係。同埋成個嚟送嘅。嚇。冇錯。送嘅。然後咧，佢仲整埋一個套房嚟嘅添。仲有呢個咁大嘅陽台。呢個陽台靚仔啦。哦。幾大係嘛？咁同埋你知咧，可以俾你封窗，即係可以封埋呢個露台。係。即係話你個房更加大又得。或者當一個正常嘅陽台咁用就得。咁封埋呢度可以做2個房都得喎。係啊，唔止啊！我話俾你聽嗱，仲可以嗱，你揾我哋裝修咧，你唔夠住呢度都仲可以做個房。哇！係嘛？得唔得？呢度做房絕對得啦。靈活性比較強。靈活性好強。係啊。其實睇你住嘅人數多少。你話人數唔多，咁呢啲咪好多開 party 嘅地方咯。擺埋個浴缸喺度啊。其實就燒烤嘅地方都得呢度。冇錯嚇，咁所以其實佢嘅贈送面積係佢頭先講4隻積，呢隻積係最多最吸引嘅。最抵。咁嗱，因為呢度佢有隻門又可以出翻個樓梯，所以咧你呢度改為一個房係完全唔會有衝突嘅。冇錯，係嘛？嗱，出翻嚟。就係隔離就係房啦，係啦，咁即係你可以2間房，OK，咁同埋呢個套廁喺度啦，見套廁擺埋浴缸好靚仔啊！咁出邊仲係溫泉嚟㗎？係啊 ，OK 啊，你可以就同之前我哋介紹嗰隻住宅一樣，你可以又係一樣咩目中無人景啊，目中無人景一樣啊，可以浸溫泉啊！呢個濕地公園景幾靚，然後咧浸住溫住睇住呢啲景喎，所以呢啲先叫生活。冇錯，OK，我哋上到層3樓，更上1層樓。好啦。3樓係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3樓最高呢一層，佢都係屬於一個套房嚟嘅。誒，同頭先嗰間差唔多喎，一樣。不過個廁所大好多，冇錯。可唔可以咁講啊？你攝影師可以影俾大家睇呢度行入去，嚇，好大嘅，有晒窗有晒成嘅。係 ，OK。最緊要有個大，又係一樣有個大露台，同埋咧別墅係咁嘅，越高個景係越靚嘅個露台。係。嚇。小心。咁啊睇你向咩方向？咁當然啦，你知呢個盤咧環繞到啲樹林啦。咁多啲田園，呢啲一起床睇到咁樣綠色嘅景咧，個眼都舒服啲，心情都靚啲啊！係，所以華僑咪中意咯。哦，你覺得咧？華僑會唔會中意咧？會，即係基本上同多倫多嗰啲嘅獨立屋啊差唔多。嗯，但係多倫多買一間幾多錢啊？10倍價錢啊！起碼300萬啦。遠翻少少可以睇到湖景。嗯，佢呢因為旱咗水啊，到時咧佢如果話正常夏天嚟講嘅話咧，佢呢度會有水嘅，有河仔嘅，係有啲河
仔。OK。因為而家屬於旱季。係啊，我哋出遊艇嗰時，佢都話而家就水位低咗嘅。冇錯，水位低咗。好啦，現實啲講啦，咁性價比咁高嘅別墅喺大灣區呢個位置幾多錢？大家企穩啲。面積嘅話咧，就同大家講下啦，109方，然後咧折後總價171萬。嚇？200萬都唔使？冇錯，200萬都唔使。171萬。你如果話按照你嘅實用面積嚟講嘅話咧，其實1萬蚊一方都唔使嘅。係啦，呢個1萬蚊一方都唔使。人民幣啊？人民幣。哦。喂，咁無論你講緊個總價同埋尺價。喂，即係買一套 apartment 嘅價錢，即係正常嗰啲3房4房 apartment 價錢，就可以買間別墅咯已經。可以，絕對。呢啲咁嘅環境咧，攞嚟退休啊、度假，絕對一流。係。頭先我聽阿張總啊，呢度啊好多人問啦，呢個係咩發展商啊？穩唔穩陣啊？呢個叫信達集團，大家上網搜下，係全中國4大嘅資金公司嚟嘅，係4大嘅集團嚟嘅。金流係實力比較強嘅。聽講佢嘅資產值係全國排第1㗎。哇！係唔知幾多千億啊？我唔知啊，即係啲數字大到大家上網搜搜，係非常之大嘅發展商。而且，但係咧而家我哋講緊係現樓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。如果大家嚟到現場咧，睇邊間，揀邊間，買邊間，係啦，即刻辦手續係嘛？冇錯。最緊要咧，而家別墅嘅話咧，佢都係可以享受一個低首期嘅一個政策。點樣低首期？1.5成咯。1.5成嚟計嘅話咧，首期大概係30.7萬幾度。真係買個 apartment 嘅價錢。冇錯，係。OK。如果話係你，因為佢係即係話你最長可以供30年啊嘛。如果供30年嘅話咧，就大概係5900度。係。如果咧係供15年咧，就大概9100度。係。非常好啊！冇錯，就同埋咧，我諗除咗你呢種嘅別墅咧，有幾個用途喎。係，當然啦，打買嚟自用啊，梗係好多會考慮嘅。你知唔知仲有咧？呢啲別墅都租到嘅，知唔知啊？嚇！係啊，喺大灣區啲別墅咩惠州啊呢啲地方，我哋其實睇我 YouTube 應該知啊。我哋嗰排咪喺惠州一間都成幾多錢啊？嗰間1000幾蚊一晚啊！係，千零2000蚊一晚啊！你擘到隻眼好大啊！你，因為咧而家咧好多啲公司咧，佢會搞一啲工作聚餐，或者係即係凝聚佢公司嘅一啲凝聚力，佢會搞一啲活動，所以咧佢會租一啲別墅咧做一個工作嘅一個。其實條數易計嘅啫，其實你冇以為千幾蚊好多錢啊！一間別墅通常有3間房或者甚至4間房，你租一間酒店房。都300零蚊一晚啦，咁我將4間房嘅價錢，我租咗間別墅咁大，咁啊同埋最開心就係話咧，你大家親戚朋友又好，公司又好，我去出個大廳嗰度一齊玩打麻雀唱歌，嗰種氣氛嗱我自己都係中意咁樣嘅，租間別墅如果人多嘅時候，所以咧其實呢個別墅係好好租，性價比好高，同埋我感覺高級好多喎。係啊，所以一樣㗎。如果你呢度買間別墅，好似我哋上一集咪介紹咗嗰個 apartment 咪攜程幫你做管理同託管，呢度別墅買到之後，如果你想出租，一樣係可以揾嗰間公司，我一樣可以同你做出租。OK 嚇，咁所以其實幾好嘅大灣區買樓，住又得，投資又得，係嘛？收租王，冇錯啦嚇。咁當然咧，你買嚟即係同埋有啲公司咧，就買嚟做公司嘅會所咯。係啦，即係間公司裏邊啲老細買一間樓，嗰啲夥計聽話做得好嘅，嗱俾條鎖匙你，今日獎你1晚。係啦，今晚入去玩幾晚啦，你有啲成個部門嚟咁樣嚇，好興啊！呢度好興啊，即係差唔多一間 club house 咁樣。所以其實我個別墅呢度其實幾受歡迎，因為最主要環境好，同埋價錢平。冇錯。咁你對間公司對個私人嚟講，喂，我攞幾廿萬出嚟，其實真係唔算係咩問題。咁當然啦，最緊要你個用途係乜嘢啦？冇錯。係咪吸引啊？吸引加拿大300萬加紙都唔得。係啊，咁所以都係嗰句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項目，我同肥師奶介紹，其實我同肥師奶咧都睇過好多項目嘅。不過咧，我哋而家最近咧，我哋揾呢啲你都覺得筍啱我哋華僑夠筍啊！因為咧，佢揸住部計算機嘅，好似行街市咁啊！呢個筍唔筍啊？博士呢個唔筍啊，唔好就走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其實都係精挑細選嘅。OK 啊，咁大家如果有興趣，咁啱你係華僑咧過到嚟呢頭咧，其實你可以咧就聯絡我哋咯，揾阿肥師奶揾我哋啊，冇問題㗎嚇。咁大家有隻數，有特別折扣，因為我哋依家都有啲聲望嘅。OK 啊，咁同大家爭取一個好嘅折扣嗰個價錢嚇，同埋有啲多啲著數，得唔得啊？得，冇問題，絕對冇問題啊！咁我睇樓打下邊嘅聯絡電話，好嘛？咁呢個項目咧介紹到今日差唔多啦。咁咧就跟住咧，我哋就會開 party 啦，華僑 club 啦，到時都有啲片俾大家睇啊！咁大家繼續追我同阿肥師奶嘅一啲華僑嘅片啦，華僑生活嘅片啦。尤其是如果你華僑真係翻咗嚟大灣區，翻咗嚟香港的話咧，多啲聯絡我哋啊！我哋有我哋嘅微信群啦，有我哋嘅 Facebook 群啦，都希望咧拉入大家所有嘅華僑一齊玩，一齊吃喝玩樂，有好嘢
大家分享嘅，好嘛？記得揾我哋啊！記得揾我哋啊！交朋友。OK，再交朋友。好，下集見，拜拜。